大家好，我係葉仔先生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嚟做一下呢個香港嘅雙層巴士，但係喺 Minecraft 裏邊嘅。咩聲啊？前面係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我哋首先放咁樣黑色羊毛同紅色羊毛，然之後我哋喺呢度放上黃色羊毛，隔離放上白色，再放上紅色、白色、黃色，然後咁樣逐過嚟先。等陣，我隔離都係直接咁樣。然後呢度放，但千祈要記得要放個碌。我哋把呢度打咗佢，之後放上白色嘅，唔係搞錯咗。唔啱㗎，算啦，等陣諗下先。係就係白色。好，咁然後我哋放上地板，全部鋪起嚟。大概到呢度就可以做落車嘅嗰個門啦。好。然後我哋咁樣把個地板拉到嚟呢度先。然後我哋喺呢度放上。唔係啊，睇嚟就係怪怪地嘅巴士，點解？唔係，個轆我都放錯咗。然後我哋再放多幾多格都 OK， 但唔好太遠。然後呢度再放多一個黑色羊毛，大概3格啦。之後我哋攞白色羊毛把佢全部填晒佢。好，咁而家我哋放上平滑石英階梯，然後放上柵欄門。呢度放一個，呢度放一個，咁樣。由呢度上嚟，呢度再放一個，呢度再放錯咗。OK， 放呢度。然後喺呢度放上紅色羊毛玻璃。好啦，
咁然後我哋而家鋪上所有地下都用紅色羊毛嚟鋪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全部圍晒佢先，我哋可以跳上去，然後咁樣踎低咁樣。然後到咗呢度之後，我哋就要放上平滑石英階梯喺呢度嘅最裏邊。之後放呢度。好，咁然後呢度再放一個，然後呢度放上玻璃，呢度再放上一個玻璃，呢度再向上疊高幾格，之後呢度過嚟疊上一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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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到咗呢度之後，我哋放上白色羊毛。咁樣，咁我哋而家就大概一樓就差唔多做完啦。然後再放翻上去先。然後我哋 OK。唔係，最出邊嘅唔可以係白色，要係紅色先啱。啱啱講錯咗。然後如果你想做唔係開篷巴士嘅話，咁你就跟住我把後邊嘅呢啲屋頂都鋪好。咁如果你想做開篷巴士嘅話，咁我都唔會理你想做乜嘢巴士都好。然後我哋做咗下層嘅最後邊嘅嗰度，係要咁樣嘅。好，嚇，1、2、3，放上成排嘅先。然後放上所有嘅玻璃，好。然後我哋而家嚟做下層嘅呢個座位。
咁然後我哋嘅座位都已經搞好晒啦，下層嘅座位啊，然後睇下，所以呢度係唔得，我哋先得，然後全部鋪起嚟。之後入唔返去啦。OK，而家就 OK 啦，真係 OK 啦。咁樣上去，然後呢度都搞幾個柵欄先。然後前邊就咁樣圍上一圈紅色羊毛，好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做啊！喂，我又放錯咗，好煩啊！係成日放錯咗方塊。啱啱乜嘢都冇事，我哋而家繼續嚟啊！啱啱乜嘢事都冇，我哋繼續嚟。我啱啱屏幕都冇掂，佢點樣自動放出一個羊毛出嚟㗎？OK，然後因為呢度放咗嘅話，我哋就行唔到，所以我哋唔放，直到去到呢度。然後因為我記得呢度係有個睇下一個咩站㗎嘛，所以我就咁樣放咯。好，然後我哋喺周圍都圍上一圈玻璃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，我諗下個車頂，我諗下先啦。等我一下，車頂係咩顏色嘅咧？哦，係紅色嘅。
好，咁因為我做嘅係好新嘅一個巴士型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嚟啦。因為我做嘅巴士係新㗎嘛，咁所以嗰個天花板唔係嗰個冷氣嘅嗰個位置都係白色嘅。但你估下點解我唔用白色羊毛？一陣你就知道啦。然後我喺四個角都放上呢個紅色羊毛，喺前面嘅。呢巴士嘅羊毛，因為巴士嘅玻璃係冇咁長嘅。點解覺得又熟悉又奇怪嘅巴士嘅？睇嚟，唔理佢點樣，繼續做。好，咁如果你想做開篷巴士嘅話，好，咁如果你想做開篷巴士嘅話，咁你係唔需要就係做後邊嘅車頂。咁我哋又棘住咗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把剩下嘅一啲都鋪上去。我係記得啦，有個嘢係，我記得有個嘢好似係，我放全屏揾一下。都唔係，繼續揾下先。根本揾唔出嚟啊！算啦，我真係換返白色羊毛啦。仲有幾多？唔係呢個唔要，然後咁樣落嚟，就咁樣。好彩我係咁樣落嚟嘅，好，然後中間嘅嗰排。夜晚咯，等我一下，咩佢永遠白天？咦？唔啱啊！係啊。咁佢邊度嚟嘅月亮啊？
家幫我睇下呢個到底係月亮定太陽？然後依然都係咁樣，就呢個，然後落嚟，OK，咁我哋而家嘅巴士就大公告城，係就係大公告城啦。咁我哋而家出去睇下先。好。OK。睇嚟幾好，就爭啲車牌嗰啲嘢。好，咁然後我哋而家嚟製作車牌。佢寫唔到英文字咩？OK，就咁樣。唔係，完咩啊？4283，OK OK。OK 啦。
佢真係好快。我嚟做司機。點樣睇嚟怪怪地嘅？唔係呢個幾層高啊？1層、2層、3層、4層、5層、6層、7層、8層高。8層高到底係幾高啊？請問一下。坐住先。坐呢度咧，睇呢度嘅風景幾好睇嘅。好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葉仔先生嘅影片。